首要我都會同大家講，喂，究竟點樣回答啊？或者係講緊如果你明嘅俾 Y，唔明嘅俾 N，咁我可以了解大家嘅進度，咁我先會可以令到大家更加明白課堂嘅內容。咁今屆就已經去到第17屆啦，咁課堂嘅內容我當然係非常之熟悉。咁但係每一屆咧有啲咩唔同咧，其實亦都會因應當一屆可能而家嘅市況啦，或者係講緊，我覺得我自己又進步咗，喺邊啲位置更加緊要，咁亦都會有個篩選，去令到教嘅內容亦都係會有唔同嘅。咁啊，如果大家準備好嘅，可以俾個 Y 我，咁而家可以準備開始啦。咁啊，通常我成日都話嘅，如果大家反應良好的話咧，係有賺到嘅，因為大家如果反應越好咧，咁大家一定係越投入啦，係啦，越吸收得越多啦。咁但係當然啦，呢個世界都會有分 E 人同 I 人啦。咁 I 人嘅話就通常都唔係好想撳掣啊回答啊，其實冇問題嘅。咁你要等其他朋友幫手。咁記住啦，當你問嘅一條問題，其實你同時間可能係已經幫到其他對呢個問題有疑惑嘅人，咁所以亦都可以放心問問題。好啦，咁如果我哋上下堂嘅時候有任何嘅問題出現，例如斷線等等嘅情況咧，咁你亦都可以去揾翻助手。咁助手個電話咧就會喺上邊，咁咧佢都會盡快實時跟進嘅。好啦，咁當然啦，有其他細嘅問題都可以喺下邊對話欄嗰度話我知啦。咁今堂嘅內容咧有淺易嘅導讀嗰方面咧，有大約一半人有大約一半人睇咗啦。咁呢個係正常嘅數目啦。咁我亦都會抽啲比較緊要嘅或者等等嘅嘢，我會同大家講一講，然後就去正式嘅課題。咁好緊要嘅，點解我話我哋有啲咩嘢叫做 base，或者你覺得好簡單嘅，點解要講一講咧？因為其實係一個課程或者係一個交易嘅模式，其實好緊要嘅係大家在於同一個 grounds，或者係叫做在於同一個位置，一個大家同一個基礎開始行上去，咁樣出到嚟你先會明白我後邊講嘅嘢係乜嘢，先會明白點解我會同你講話，例如可能長倉風險好大咁樣，大家唔明嘅，係啦，咁我呢度會逐個逐個去解釋。咁雖然咧，我哋呢個係一個 day trade 嘅課程啦，但係我都會牽涉有少少。可能講下長倉，講下究竟莊家點樣收貨等等嘅嘢，都會牽涉咗喺呢個課程之內嘅。咁所以呢個課程其實就已經包含晒所有可以落場嘅嘢。咁所以上晒呢個課程咧就可以落場噶啦。咁但係記住，因為你而家係吸收嘅新知識啦，咁吸收嘅新知識嘅同時，絕對你係會有好多嘅混淆，或者係好多嘅唔夠經驗發生嘅。咁所以我絕對提醒大家，千祈唔好上咗2、3堂之後就覺得自己好有料，然後落場係啦，因為你未上第4、5堂咧，其實你唔知成個課程或者成個嘢再加啲咩要避免嘅。咁所以喺呢一 part 嚟講，我好希望大家首先最少都要上晒呢5堂，係啦，再去重新諗一諗究竟你想點樣去操作。有啲人話上晒之後，我覺得 day trade 好難，我唔會玩 day trade 又得。有啲人覺得我上去 day trade 就係啱我噶啦，我其他乜嘢都唔玩又啱。咁其實呢個係睇你自己選擇。大家上課程最緊要去到尾，其實你就知道自己喺呢一 part 上面啱唔啱你，或者呢一 part 有冇用呢樣嘢。呢個係一定係上晒5堂你先會去了解到嘅地方。好啦，咁我哋首先我哋會講一講個課前導讀先。大家顧名思義，了解到 Shiba 係做 day trade 為主嘅，係啦。Shiba 做嘅 day trade 為主，有幾重視 day trade 咧？咁其實係呢度講講我 PowerPoint 咧。咁其實我自己會點樣去俾大家資訊咧？咁我就會喺度寫嘢啦。咁所以大家都預備定紙啊、筆啊或者本篤紙啦。咁你可以寫到佢花哩花碌滿晒都冇問題嘅。咁但係我個目的咧，其實我都係想將最真實嘅一面或者最有用嗰啲話晒俾你聽。咁所以所有 background 嘅嘢我都會話你聽，我而家究竟係點樣去操作或者點樣去做為主嘅。咁
Shiba 做 day trade 咁，其實佢有幾重視 day trade 咧？咁首先我會講一講我而家嘅資產分佈啦。咁我嘅資產分佈咧，當然第一樣嘢大家會好想知你Shiba 幾多錢，但係我想講呢樣嘢唔重要嘅，係啦。咁亦都我唔喺呢邊去透露啦，冇乜意思。首先個資產分佈嚟講，咁我會用 percentage 嚟等等啦，我用 percentage 去做分辨啦。其實我自己喺個資產分佈嚟講，係超過50% 係放咗喺一個叫定期或者活期嘅存款上邊。咁我就話俾大家點解會咁樣做，因為好多人會有個疑問就係話，喂，你贏到錢做乜？你唔 all in 放晒落去炒嘢啊？哇，咁佢咪增值最快咯？係，但係呢個世界永遠都會有風險。但係同時間，你會喺呢個課堂聽到我成日講重視一樣嘢嘅，就係話我哋做交易，我哋並不是只講技術，技術其實喺交易上邊反而唔係最重要嘅一 part。我哋喺交易上面有3樣嘢好重要嘅。第一樣嘢唔係話喺前面就係最緊要啊，我哋有技術啦，有心態啦，唔係有思維嘅。咁我哋都會順序去教嘅。咁我哋講埋個資產分佈先。資產分佈大可能50% 定期啊，可能講緊30% 可能攞去炒啊。咁其實其他20% 其實係可能係擺咗喺其他地方啊，可能做緊其他啲投資啊。但係呢20% 咧，或者其實 below 啦，可能10% 左右啦，就絕對並不是係講緊例如長揸股票、收息股等等，全部都係冇嘅。咁所以簡單嚟講，如果你問我有幾多 percent 喺股票上邊咧，我最主要就係30% 就喺 day trade 度嘅啫，其他嗰啲並不是有任何嘅股票投資。咁所以好多人就會問，喂，Shiba 長倉揸邊隻啊？或者 Shiba 揸邊隻收息股啊？我可以同你講，通唔通都冇。喺而家今日嚟講，真係乜嘢貨都冇嘅，係真係不嬲都冇。而呢樣嘢係不嬲都冇，而唔係話我今日食晒糊所以冇，係唔係嘅？係不嬲都冇。好啦，咁喺一個好基本嘅層面上，咁有人就會問就係話，喂，你有咁多現金攞嚟做乜嘢啊？咁第一啦，咁我去做咗個叫做活期嘅存款啦。咁啊，大約講緊係3厘幾至4厘幾嘅一個回報啦，3厘7咗，3厘7、3厘8咗，同4.3咗啦，美金4.3，港幣3厘7、8啦。咁如果你有興趣知道嘅，你都可以再問我，我可以同你講我做邊間啦。係啦，咁喺呢方面上面，其實佢會 generate 到一個 income，呢個 income 就好似翻工咁樣，佢喺一個正常嘅時間，佢都會不斷去俾你嘅。咁呢樣嘢其實可以減輕到我本來自己嘅支出啦，亦都可以減輕咗本來自己嘅壓力。咁我想問啦，喺呢一方面嚟講，其實佢對啱啱我講好重視嘅3樣嘢，技術、心態、思維，佢邊一 part 嘢其實係會比較有用咧？咁我等大家答一答啦。大家都要習慣，通常我都會經常問，亦都喺個資訊欄度去答。喺呢方面嚟講，係處於一個叫做心態幫得到你手。點解啊？如果你係一路翻緊工，一路炒緊嘢，我當係翻工5萬蚊收入，你不斷炒緊嘢嘅時候，你今個月輸5萬蚊，你會話，算啦，我輸咗一個月人工啫，冇乜特別嘢，我今個月冇出糧啫。但係如果你好似我咁，我做一個全職嘅，我冇任何嘅收入，咁變相咧，我唔好理今個月我贏錢定輸錢，但係同時間我可能有租金啦，我可能要租地方住啦，可能我有食嘢啦，成日食 omakase 使錢啦，等等每一 part 嘅嘢其實都會令到你，成日今個月我乜嘢都冇做過，又輸咗啲乜嘢啦，係啦，今日乜嘢都冇做過，又輸咗啲乜嘢啦。當你不斷俾一個咁樣嘅壓力自己嘅時候咧，呢個就會令到你心態有啲問題，就會令到你操作得唔好啦。好啦，咁所以變相現金嗰一 part 其實有咁嘅作用啦。而第二樣嘢，現金嗰 part 其實係都係保留緊自己一個實力。我輸晒前面冇問題，我後邊仲有一個 buffer。我前面進攻冇問題，我後邊仲有一個防守。呢樣嘢非常之緊要，因為我哋做一個全職嚟講，只係得一條命嘅啫。如果你真係 all in 晒落去，好似啲人話最近我當係連登 Flash 睇到有個人輸咗80萬咁樣，
佢冇後邊咧，佢就乜都冇噶咯。咁呢樣嘢就變咗呢個叫進取過度，係啦。咁所以呢樣嘢我係非常之唔贊同嘅。咁所以喺呢個叫做現金方面，除咗俾一個防守，俾一個 buffer 你之外咧，仲有第三樣嘢嘅，就係話，例如果而家真係世界股災，哇，所有嘢都 underprice， 記住啊！我嘅 underprice 唔係講緊我真係睇財務報表或者覺得佢真係值幾多錢，只不過佢跌過龍，跌過龍係一個技術嘅層面上面嚟嘅。咁可能講緊股災，哇！你側邊所有人都話要沽啦，哇！可能 Tesla 得翻100蚊，NVIDIA 得翻50蚊，係啦。咁你有現金，你咪可以去買貨留貨咯，係啦。咁當然啦，我哋喺最後嗰 part 先講啦，或者喺第5堂最後 part 先講話，究竟出到嚟股災點樣撈貨，或者點樣股災撈貨？當然啦，我可以同大家講，咁耐以嚟咧，股災撈貨其實股災經歷嘅都唔係得好多次，係啦。嗰陣時嘅股災我都未有咁樣做，但係變相下一個股災，我相信我會做得到，係啦。咁呢樣嘢都係我係不斷做緊一個學習，係啦。咁所以個現金其實都係流傳緊俾一個機會我去做，可能講緊。真係港股唔知道，美股唔知道，但係當有嘅時候，咁你咪有錢咪有得做咯。但係同時間我係做緊一個活期收息，咁變咗其實我冇嘥咗佢嘅 opportunity cost，咁我嘅理解就會係咁樣啦。咁所以資產分佈上邊係啦，咁大家亦都唔需要特別問我，喂，coin 點睇，邊隻點睇，邊隻點睇，晏啲你就會知道，其實我炒呢個 day trade，其實我需要睇嘅嘢究竟有幾多，或者睇嘅究竟有幾少，係啦，咁其實。成樣嘢，我哋去到尾都係希望一個好簡單嘅操作去贏到錢，而唔需要好複雜。我成日都同人講一樣嘢，就係話，如果你係好 fancy 即係講緊好花里花碌咁樣去贏100蚊，好啊，定係好 simple 咁樣去贏100蚊好咧？或者咁樣講啊，好 fancy 咁贏夠200蚊啦，係啦。或者好 simple 贏100蚊，咁我想問大家，你會揀邊一種咧？你會揀 fancy 咧，定係好 simple 咧？呢個都係冇，呢個世界冇，呢個真係冇話啱定錯嘅嘢，係啦。但係睇大家點揀。好啦，好 simple 贏100蚊，咩叫 simple 啊？simple 即係講緊話，可能每日都出現啊，我今日見到又執到一嚿水啦，係啦。但係當中可能你咩叫 fancy 啊？例如好簡單，我舉一個開翻個附圖出嚟先。呢啲全部都係好緊要嘅基礎，我係盡量希望大家行少啲冤枉路，或者叫做跳高咗一級，跳過咗一級，咁可以大家慳翻好多錢去了解或者學習某一個範圍嘅嘢。好，等我啊，我準備個附圖先。好啦，喺一個求其我攞一個 Tesla 做一個例子啦。乜嘢叫做好 simple 啊？我當係 for example 啦，大家見唔見到個圖？見唔見到呢度？我當係呢個位置275蚊啦。我當係今日咧就升咗上去啦。你今日好好彩咧，就喺275蚊呢個位置攞咗一口貨。咁我哋攞貨嚟講，我哋通常都會叫 buy 或者叫 long 啦。OK，好啦，如果我哋叫 simple 嘅話，就代表我哋上去就食咗去呢個280蚊。好啦，呢個位置280蚊食咗5蚊啦，呢個叫 simple 啦，我當係呢個叫 simple 咯。好啦，咩叫 fancy 咧？fancy 即係代表我而家要搞落去啲好複雜、好複雜、好複雜。我當最後285蚊啦，食多咗5蚊啦，咁啊減10蚊啦，呢個叫 fancy 啦。好啦，大家可以睇一睇一樣嘢。Day trade 最屈機嘅就係用最短時間可以做到一個最好嘅回報，唔係用最短時間做到一個回報，但未必係最好嘅回報嘅。你諗下咩叫最好嘅回報啊？sorry，冇一樣嘢叫最好嘅回報。你唔使睇個圖嘅，你去 simple 去理解下。我當係總之275蚊買，即刻10分鐘內就食咗280蚊，食咗5蚊啦。第二個咧就用咗3個鐘時間食咗10蚊。
呢個其實係等於咩咧？等於好多時大家去理解或者好多時大家想去嘅，例如我想做個長倉咁樣，係啦，長倉咁係咩啊？例如我當係我想100蚊買 Tesla，1000蚊沽 Tesla，呢個就係講緊你經常好希望做到10倍嘅回報，但係有幾多人做過咧？呢個第一個問題。好啦，咁咩叫 simple 啊？simple 就代表我今日用咗10分鐘嘅時間賺咗佢5%，賺完就停手啦，又等第二日再有機會再做，我就不斷去做過一個叫複利式 compound interest 去做，係啦。但係究竟 fancy 定 simple 好咧？以前我曾經係做過好 fancy 嘅交易，簡單嚟講，好表演式嘅，即係今日我睇依個位置啊，真係到咗，應該有畫面嘅噃。而家畫面應該係一個 PowerPoint，係咪睇唔到咧？我可以再開多個俾大家嘅。OK，睇下大家睇唔睇到啊？睇唔到畫面再話我知啊。以前我曾經做過好 fancy 嘅交易，可能講緊話，哇，今日估295蚊一定到啊，點知真係到咗。但係中間我要經歷嘅可能係好辛苦嘅心態啦，可能係個市上上落落好啦辛苦嘅情況啦，係啦，終於食得到啦，哇，好型好威，但係可能只係賺200蚊。咩叫 simple 啊？simple 就係我而家不斷做緊，亦都係好開心去運用緊嘅，就係例如買完 OK。10分鐘就食咗佢最簡單嘅100蚊啦，咁之後就可能冇嘢做，或者之後等啦。當然啦，你話唔係喎，咁我200蚊咪贏過100蚊咯。但係你有冇想象過嗰200蚊要經過幾多個難關？有冇想象過200蚊要經過幾多個技術？但係我哋好簡單 simple 嘅100蚊就係咁就賺得到啦。咁我好相信我好希望大家就係喺 simple 嗰方面進發，唔好成日去同我講話我賺少咗幾多，唔好成日同我講話我本來有得賺幾多，我反而希望大家係 focus 喺我用幾簡單幾舒服嘅狀態去賺咗一個好舒服嘅金額，呢個就係我希望大家去理解一樣嘢。咁呢樣嘢咧，我係大約用咗5、6、7年左右去理解呢樣嘢嘅，係啦。咁但係都同大家講一講，希望大家用少啲時間啦。咁就唔好咁離題住啦。咁我哋講翻啲簡單嘅嘢先。咁我哋首先一個課前導讀啦，咁其實會係講一講我點樣去了解同埋點樣睇 day trade 啦，亦都希望大家用呢個方法去睇 day trade。咁有樣嘢咧，我想同大家講一講先嘅。咁我唔知道大家交易成點啦。咁首先我通常都會問一問嘅。好啦，如果咁耐以嚟你做股票嘅交易，你係贏錢嘅，你俾個 W 我；如果你輸錢嘅，你俾個 L 我。咁啊，睇一睇大家嘅反應先。咁我見到應該大約7成人輸錢啦，三成人甚至2成人贏錢啦。咁呢個係一個好正常嘅市場狀態嚟嘅。點解啊？幾樣嘢啦。第一樣嘢，如果你係不斷贏緊錢嘅，你未必會希望去上堂，因為你覺得自己有料到。冇人覺得贏錢係靠運氣嘅，好少好少。係啦，但係好多人去到最後嘅時候，不斷輸錢嘅時候，就會明白到原來出到嚟我贏錢係靠運氣，輸錢先係技術。咁所以個世界咧好乞人憎嘅，就算佢俾你用運氣贏咗幾多錢，你都會用翻實力去輸翻，因為你真係未必識，或者係講緊你真係牛市賺錢，熊市輸錢，就係大家成為咗自己最唔喜歡聽得到嗰個叫牛市股神。呢樣嘢真係好經常發生嘅。好啦，咁但係因應大家有2種人啦，咁我會同大家講點樣去理解呢個課程先。如果你係贏緊錢嘅，而你覺得你贏錢係一個技術而唔係運氣的話呢，咁我希望大家將呢個課程見到有啲乜嘢覺得，咦，好似我冇諗過喎，幫助到我喎，吸收少少放落自己嘅方法上邊，然後再混合使用，呢個就係對贏錢嘅人嘅思考。如果你贏開錢嘅，千祈唔好諗住去做大嘅改變，除非你覺得你自己贏錢純粹係運氣，有人㗎，呢個真係有嘅。好，如果你係輸錢嘅咧，咁唔該將你之前所有嘅覺得自己有嘅技術全部拋開晒，咩 EMA、MACD 啊，咩 VCP 啊，全部同我掉 Q 晒佢，係啦，你當你自己一個完全嘅白紙新手去學習。咁如果你調翻轉啦，你話你從來冇做過股票交易嘅，你係新手嘅。
仲好，白紙係最容易學習嘅，係啦，呢樣嘢我係非常非常之贊同嘅。好啦，咁大家 ready 咗諗咗自己邊一種之後咧，咁啊俾個一字我，咁我就開始去講解，咪我嘅 day trade 究竟係點樣去理解啦。咁我幾中意呢班啊，呢班嘅大家反應係幾好啊。好啦，day trade 究竟我自己會睇啲乜嘢咧？咁第一樣嘢，大家要相信我係一個贏錢嘅人啦，係啦，咁你先將我講嘅入到腦啦，係啦，唔好覺得我係靠運氣贏錢嘅人，係啦。我成日都口講就係話啊，贏到錢我靠運氣，輸咗錢反而係技術咁樣。咁但係呢個係純粹我自己唔想令自己囂張，或者我自己想令到自己嘅心態好平穩嘅一個處事手法，係啦。咁所以變相，如果而家嚟講我贏錢，其實係我會覺得係個絕對嘅事，係啦。睇下點，睇今日贏定係聽日贏，今日輸咪聽日贏翻咯，咁嘅狀態。好啦，喺 day trade 方面，我嘅 day trade 咧睇嘅嘢，我會叫做好少，係啦。我相信大家聽完之後，可能都覺得我睇嘅嘢真係唔需要好多。好啦，喺呢個圖其實就已經睇晒我要睇嘅嘢啦。好，呢個圖我哋有啲乜嘢係非常非常之重要嘅咧？好，喺我嘅 day trade 層面上面，第一個最重要嘅就係陰陽燭。即係一支支呢啲啦，陰陽燭啦。其實陰陽燭佢講緊嘅係一個故事，同時間亦都係講緊一個力度。好啦，如果你見得到有好多陰陽燭喺度行下行下嘅時候，如果琴日嗰個陰陽燭同今日嘅陰陽燭係一模一樣嘅話，可能後邊嘅圖都會一模一樣。所以我哋如果係陰陽燭嘅話，我哋會延伸到一樣嘢，就係佢嘅 pattern。pattern 中文大家點講啊？佢嘅咩咧 ？pattern 有冇人可以幫得到我 ？pattern 嘅中文係咩咧？佢唔係格局啊，叫咩應該？佢嘅頻率或者佢嘅圖表嘅形態啦，佢嘅模式啦，個形態啦。喺一個陰陽燭嘅話，其實佢亦都會有 keep 住某一個種嘅形態，係經常會出現，從而我可以用一個叫 pattern recognition 揾到佢規律，然後我知道今日佢係做乜嘢。呢個大家 mark 低佢，記住啊！我哋睇陰陽燭，除咗睇咗佢個故事，睇咗佢力度之外，宏觀的話，我哋係需要揾到佢嘅規律或者佢嘅形態。從而我知道佢後邊係諗住點樣。好，講多次，我睇到陰陽燭，睇到陰陽燭其實係講緊好短時間嘅微觀嘅形態。當我有好多支陰陽燭嘅時候，我就會睇到一個大或者一個宏觀啲嘅形態。同時間我哋要喺形態當中尋找呢個規律，從而我哋知道佢後邊點行。好啦，呢個係第一個陰陽燭可以帶俾我哋嘅一個 concept。當然啦，點樣睇陰陽燭，我哋後邊會慢慢講嘅，唔需要心急。第二樣嘢，我覺得好鬼死好用嘅係一個叫 VWAP 嘅技術指標。呢個 VWAP 技術指標連基金都用嘅，所以亦都係非常重要。遲啲會教大家點樣睇、點樣開嘅，唔使擔心。而家係只係一個入門嘅一個簡介。第三，冇咁重要嘅係一個盤路，盤路係今日會教嘅一樣嘢。咁就係啲一格一格啊，幾多錢啊，有人買幾多股啊，等等嘅資料。好啦，大約需要睇嘅就係咁多嘅啫。咁有冇人想問一問，有啲乜嘢我係需要睇同唔需要睇嘅，可以喺留言區度話我知。例如隻嘢嘅基本層面、基本面係唔需要睇嘅。做 day trade 嚟講，隻嘢今年贏錢定輸錢係唔需要睇嘅。老實講，變相我哋需要睇嘅嘢其實好少。好啦，information from the market， 即係講緊市場嘅資訊，唔需要睇嘅。RSI 唔需要睇嘅。EMA 唔需要睇嘅。MACD 唔需要睇嘅。當你將你個圖
好鬼死多嘢，好複雜嘅，好似畫圖達人咁樣嘅，其實冇用㗎。點解啊？我想問，如果你個圖上邊有好多好多資訊，其實等於緊啱啱我哋之前提及過嘅乜嘢啊？就係我哋唔想成為嘅 fans 嘅人咯。fans 就係你搞呢搞路，仲要其實 fans 唔一定贏錢嘅喎。係啊，fans 唔一定贏錢嘅喎。係啦，即係 fans 可能唔一定係會適合呢個實際用途啦，fans 啫嘛，純粹靚啫嘛。咁但係我哋要 simple 啊嘛。好啦，news 其實係會影響當日佢會有幾大嘅波幅，有幾大嘅即係行幾大嘅波幅，但係唔代表會影響你今日升或者跌。大盤嘅方向後邊我哋會講點樣去幫助輔助，但係佢重要嘅，但係佢因為唔係喺自己圖入邊，咁所以變相我呢度冇提及到。記住咯，我會將課堂好多重要嘅嘢不斷重複，例如技術心態思維，心態好緊要。例如我哋要用好簡單嘅操作，simple is the best 嘅模式去操作。咁我哋繼續攞咯。Day trade 我哋好簡單嘅啫。我想問大家，你覺得如果我做 day trade 嘅話，我需要每日喺開市之前用幾多分鐘去做準備？大家自己估一估啊，究竟我需要用幾多分鐘，或者大家需要用幾多分鐘？呢個世界呢，勤力喺邊一方面有回報呢？勤力喺邊一方面有回報？喺炒嘢上邊呢，你勤力睇得越多圖，你會有回報；勤力諗好多嘢，你會有回報。但係你用好長時間做準備咧，就未必有回報嘅。即係咩意思咧？即係如果例如你話，我用好多時間去分析呢個財務報表，所以我買隻股票有冇用？冇用。係啦，你鬼知你嘅分析方法啱與錯咩？如果係咁啊，呢個世界最有錢嘅人就係會計師啦，因為佢好識睇啲財務報表啊嘛。但係唔係噶嘛，係啦。大約我自己需要嘅，可能講緊3分鐘去準備嘅啫，睇一睇或者安穩自己嘅情緒，仲緊要過我睇一睇而家發生咩事，睇一睇啲位置。所以其實5分鐘左右足夠噶啦。咁如果你話大家新手10分鐘咯，15分鐘咯，足夠晒噶啦。咁所以如果而家嚟講係10點半開市嘅，咁你10點3埋位都可以噶啦。咁呢個就係一個好簡單喺 day trade 上邊需要準備嘅嘢，真係唔多。係啦，咁當然啦，而家大家聽嘅嘢就好 day trade 好理想嘅嘢啦。咁我未同大家講有啲咩複雜噶嘛，咁我哋後邊要慢慢理解嘅。好啦，咁所以我哋 day trade 如果係炒2個鐘咧，就真係2個鐘啦。炒完2個鐘就收工，就係2個鐘嘅收工啦。好啦，喺呢方面啱啱講起時間，咁我絕對要問大家一樣嘢咯。我想問大家有幾多人係需要翻工而唔可以炒到好夜嘅？俾個 Y 我啊！呢個係一個正常嘅人類啦，正常人類梗要翻工同埋唔可以炒到好夜啦。好啦，所以喺呢一個層面上邊，我要同大家講，做 day trade 唔一定要做到收市嘅。我做到收市係因為我真係有時間啫，係啦，大家冇時間嘅，唔代表一定做到收市先係最叻仔嘅。點解啊？做到收市可能係 fans 嚟嘅咧，我哋要 simple 啊嘛。咁所以我好期望大家每日用幾多時間去練習去睇。或者去操作咧，我希望喺 day trade 上邊每人只係需要用2小時。咁啊9點半開市嘅咪做到12點咯，10點半開市唔該你做到12點半咯，係啦，每日睇2個鐘啫。好啦，咁你話喂我睇3個鐘得唔得？我睇4個鐘得唔得啊？有冇人會好得意嘅？例如逢星期一至四要翻工啊嘛，我睇2個鐘。testing 斷咗線添，testing 有冇聲？testing 有冇聲？好啦，咁等佢 refresh 先。好，有咩問題其實 refresh 可以解決得到嘅。我嘛冇聲。OK，
啱啱講緊呢個2小時啦，咁我就想同大家講啦，有冇人咧逢星期一至四睇2個鐘？不過咧星期五得閒啲喎，睇到收市，有冇人咁樣㗎？有嘅俾個 Y 我。呢樣嘢好複雜嘅，係啦，複雜在於咩咧？好多人都會因應自己有嘅時間，所以睇幾耐個市，但係呢樣嘢咧係絕對唔啱嘅。咁究竟我哋應該要點樣話？點解要咁樣做咧？你幻想下，如果例如你係打拳擊，我當係你淨係右拳最叻嘅，你諗住右拳打死人㗎啦，咁你咪不斷操你個右拳咯。你個左拳可能冇用嘅，我不斷操個右拳，就不斷操，不斷操，不斷操。簡單嚟講，咩叫不斷操啊？啱啱記唔記得我哋講過話，我哋睇陰陽燭，我哋要睇個規律，睇嗰個節奏，睇嗰個形態。而家你最熟悉嘅咧就睇2個鐘嘅形態嘅啫。你逢星期一至四睇2個鐘形態，逢星期五咧你就話你後邊嗰3個鐘咧都識睇，咁你咪死咯。係啦，你話喂，你本來就練開右拳嘅，你星期五咧就打左拳嘅，咪大件事啦。係啦，你打完右拳再打左拳，係啦，你話我多時間準備喎，所以我練埋左拳，咁咪大件事啦。因為你不嬲嘅時間準備，你都係徘徊喺頭2個鐘，係啦。咁所以簡單嚟講，大家如果係想做得好嘅，simple 係咩啊？練一招，死練一招，死練2個鐘就2個鐘，係啦，你就死練2個鐘。如果你每日死練2個鐘，可能喺頭2個鐘嚟講，你比 Shiba 更加熟悉，你更加叻，唔出奇，就因為你死練2個鐘。咁所以變相，如果你真係翻工嘅，我會希望大家淨係集中於頭2個鐘時間，後邊嗰啲唔關你事。點解咁樣講啊？一個市場嘅行法，頭1個鐘、頭15分鐘可能係咁樣，後邊嗰啲可能係咁樣。你只要熟悉頭2個鐘就頭2個鐘，後邊嗰啲行法其實同之前其實係唔同嘅。咁所以我希望大家淨係在於有能力喺自己方向、自己嘅時間去做嗰啲，就練嗰啲時間啦。明白嘅俾個 Y 我，冇諗住今日多時間做下依邊。今日咧聽人講咧就話做下 option 做下 option，咁啊大件事啦，係啦。好，咁我啱啱講過啦，我哋淨係用一隻技術指標做 VWAP，係啦。咁我哋就唔用其他任何嘅技術指標嘅個原因，因為如果技術指標咁叻，咁我用 program 搞掂啦，係啦。同埋好多技術指標咧，其實係一個滯後性嘅嘢，或者其實係一個相近50-50嘅，其實你永遠都做落冇信心嘅。Shiba 最主要交易嘅一定係用正股為主，係啦。當然啦，有時我講做一個港股嘅期貨啦，咁但係唔關事嘅。最主要做正股，我想問呢度有幾多朋友係好中意用 option 嘅？因為幾個原因啊，我本金少。個刺激度大等等呢啲咁 fancy 嘅嘢，我希望大家明白點解我淨用正股。記唔記得我講幾樣嘢啊？技術、心態、思維。首先，如果你技術並不是在於高到不得了嘅時候，你喺正股都未搞掂嘅時候，你憑乜嘢去挑戰期權更加複雜嘅嘢？好，呢個第一個我同你講嘅嘢。第二，心態。如果你玩個期權，你會明白止蝕又難，嗰個 spread 啊，即係嗰個買賣差價又大，上落又快。我個心態絕對係唔會好平均，或者叫做好穩定。只要你心態唔穩定，我哋呢個世界有一個叫 winning tilt，亦都叫 losing tilt，即簡單嚟講叫失控，係啦，贏住失控又得，輸住失控都得。咁然後你又做唔到你自己所謂嘅技術，咁你就亂七八糟又輸 Q 晒㗎啦。咁啊期權，點解期權咁多人輸晒身家嘅原因就係咁樣，係啦。咁思維上邊你有冇咁嘅能力去做啊？咁樣，所以變相點解我希望大家有3-5萬就仲用3-5萬炒正股，用得到嘅成功嘅賺到錢嘅，再喺外邊翻工嗰啲擺啲錢落嚟冇問題，但係就唔好因為本金少而去炒期權。好啦，晏啲我去到最後，今日最後嗰度咧就會推介一個叫做證券行啦。咁佢都有贊助我哋呢個課程嘅，係啦。咁我最後先講嘅，咁佢可以做免佣，咁啊大家可以需要用嘅本金亦都係更加少，都冇問題嘅。好啦，喺正股方面，我哋係做到安全啦。安全係咩啊？唔會爆倉先。你做正股其實好難爆倉嘅，但係我哋同時間我哋係會用槓桿嘅，不是零槓桿嘅。通常例如我用富途俾幾多我用幾多嘅，係啦。
但係最主要風險可以自己控制，因為我冇太多複雜嘅嚟時間值啊等等嘅嘢喺度，係啦。咁所以如果大家同意，我希望大家唔好再用期權，再用 option， 係啦。邏輯上我都係唔會教 option 嘅，係啦。咁希望大家明白嘅，如果你同意嘅，而或者你今日開始你就唔好再用期權嘅，咁你俾個一字我，係啦。我全部講嘅都係為大家好嘅啫，係啦。我又冇收任何嘅錢話叫你用期權唔用期權嘅，係啦。我都係希望大家跟翻我自己嘅路向去點樣去賺錢就點樣賺錢。有冇聽過 Shiba 用期權賺好多錢咧？冇，因為真係唔會。好，喺 day trade 上邊同呢個長線投資股票嘅分別係乜嘢？我想問有冇朋友有長揸股票嘅？例如，亦都可以講埋個 number 出嚟啦。例如有啲朋友喺上一屆嚟講仲爭緊 GME 嘅，係啦 AMC 嘅，或者可能爭 DJT 嘅以前嘅 DJT 啦，係啦，可能爭緊MXYZ 啦，係啊 DXYZ 啊等等啦，係啦。有啲人就爭緊 Tesla、NVDA。而家呢一堂同上一堂唔同喎，而家呢一堂咧爭緊 Tesla、NVDA 咧係有少少，唉點搞啊咁樣嘅情況嘅。PLTR 82蚊跌翻落去100蚊、90蚊，盈富基金等等嘅嘢係啦。咁我想問大家有幾多朋友覺得長線投資股票或者長揸股票其實風險係細嘅咧？我想問你覺得係細定大咧？細嘅打個 S， 大嘅打個 B 啊？咁大家有咁多朋友話大風險啦，咁點解大風險啊？係咪因為佢真係跌咗落嚟，所以我輸到攤攤腰，所以開始發覺佢係大風險咧？有冇人可以解釋下？我俾10-20秒大家講一講，真係佢真係咁嘅原因先跌咗落嚟，發覺輸好多錢，所以先發覺原來都幾大風險個長揸股票。好多人平時覺得長揸股票唔大風險噶嘛，過去依2年買乜贏乜，擺喺度就贏噶啦。但係唔知點解依2個月撲你個街啊！一跌得咁快嘅，呢個我最後嗰堂先講點解美股一跌就跌得咁快，係啦，我最後先講，係啦，咁你會覺得喂頂點解會咁樣嘅咧？好啦，睇下大家嘅意思先，好難輸晒，所以覺得佢個長倉個風險低啦，本身唔大，但係 DeepSeek 嗰日就好乸大，莊家控制可以大上大落，坐艇唔知幾時 ，Never know it can drop like raining shit。咁啊 risk depends on stocks choosing 係啦，volatile market risk is proportional to duration 係啦，Trump 冇錢再溝，所以好大風險。好啦，大家講嘅嘢都啱，有部分都啱嘅。例如，其實咩個大風險啊？大風險係因為你買呢個長線投資股票，其實長線投資股票唔係一件錯嘅事。好多人因為長線投資股票發達嘅，但我唔係啫。Shiba 好開明嘅，唔會話我就係支持 day trade，所以長線投資股票就係垃圾，唔可以嘅，一定輸嘅。我絕對唔係咁樣認為，係啦，好多人長線股票會贏錢嘅。好啦，調翻轉啦，咁我想問大家，長線投資股票有啲乜嘢係令到你個風險減少㗎？就係講緊你買嘅注碼啦，可能你買嘅注碼比較細，可能講緊我每隻股票就擺5% 嘅啫，係啦，或者我淨係將身家嘅10% 買長線股票，咁你咪風險細咯。但係調翻轉啦，你話唔係喎，我相信 Tesla 長揸 Tesla，stronghold Tesla 買晒100% 落去，咁你咪成副身家俾 Tesla 去冇高弄低咯，咁你個風險咪大咯。咁所以有幾樣嘢講緊，例如有冇錢再溝，係啦，溝得啱唔啱又係一個問題啦。我買下買晒成副身家落去，買大咗，呢個就係我哋長線股票投資嘅問題啦。好多人成日覺得我買隻股票買得啱，可以 all in 落去，呢樣嘢咪錯咯。係啦，day trade 唔同喎，day trade 我而家做完一陣間就走啦，贏就贏，輸就輸，輸咗就係錢。長倉唔係喎，我用埋孖展 all in 落去，然後就擺足3年7年3、5、7個月，係啦，咁就輸咗2-3成身家咯喎。咁呢個就變成其實係一個好大嘅問題。所以 day trade 可以細注，可以大注，可以做幾大，係啦。我哋依 part 嘢唔好睇住先，呢個嘢我覺得唔係好 realistic 嘅，係啦。我哋做 day trade 可以細注，可以大注，係啦。只要我自己計算好今次輸幾多錢嘅，我相信 day trade 大部分時間我都係控制得到。我嚟輸500嘅輸500，輸700輸700，後邊會教佢點樣計。但係長線唔係嘅，
我長線過個嘢，頂今日 DeepSeek，然後唔知發生咩事，跌18%，咁就輸18%㗎啦。業績我又要揸住，又要同佢賭業績，咁變相其實我嘅賭注其實好大。咁所以變相例如咩 SMCI 無啦啦就話做假數咁樣，又跌到撲街啦。咁所以其實 day trade 嗰個風險係比長線投資更加細，只要你唔好立亂過夜，只要你知自己做緊咩，冇失控的話，我哋其實個風險係比長倉更加細。長倉最大問題係，我想問有幾多朋友而家係100% all in 咗嗰啲長倉某隻股票度㗎，或者某些股票度㗎？有嘅俾個一字啊！我而家絕對當然唔會同你講而家應該要賣或者唔賣，呢樣嘢我都唔叻，我都答你唔到。但係我只係同你講，絕對有唔少嘅朋友係有咁樣做嘅，係啦。咁呢個就係個風險咯。OK， 好啦，day trade 入市流程咧，呢個就係我哋成個課堂會教嘅嘢啦，包括咗選股、波浪、支持阻力位、陰陽燭、ABCD、winning rate、risk and reward。我想問有冇人可以同我講佢喺呢一個範圍上邊，其實佢識晒㗎？如果有人識晒嘅，俾個一字我。就有人話：我睇晒㗎，呢啲我全部都聽過、睇過、研究過㗎咯。就算有，我都唔驚你。個原因係乜嘢？你係咪肯定你嘅理解同我嘅理解一樣？我嘅理解係咩啊？我嘅理解就係，我就用呢個方法而賺錢。你嘅理解係咪用呢個方法而賺錢咧？咁啊已經差好遠咯喎。係啦，即係簡單嚟講，我同你講，我識保齡球，係啦。你夠話你都識保齡球啦，但係原來我就係香港第一。咁我嘅理解保齡球同你嘅理解保齡球可能又真係好唔同噶咯喎。咁所以變相唔需要覺得你好理解好識晒，或者你唔需要覺得話，喂，你搞啲嘢我上網睇過啦，你究竟知唔知個秘訣喺邊度咧？係啦，知唔知個竅門喺邊度咧？係啦，呢個所以我完全唔擔心，係啦，因為我出到嚟我只用呢個方法賺到錢，係啦，呢樣嘢係大家最緊要嘅嘢，大家唔需要驚話，哎呀，你唔好將啲真嘢教俾我，其實我理得你啊，個市場咁大，美股嘅市場咁大 ，Tesla 一日幾百億成交，你係咪有幾百億去買咧？係啦，我都冇啦，咁所以其實我絕對唔使擔心，我教完你，我賺嘅錢少咗，係啦，咁所以呢樣嘢大家唔需要擔心嘅。好啦，咁我哋炒家其實我哋點樣去準備咧？第一樣嘢我就要問大家啦，最近今日究竟有冇啲咩特別嘅股票係特別好旺嘅？成個市場好多人去理解，好多人去消化嘅，好似嗰時 GME、AMC 嘅時候有冇咧？我想問下大家有冇先？有冇邊隻股票大家覺得喂而家好熱烈喎？呢個時候係啦，好緊要，好旺喎，係啦。例如可能最近大家會留意，咦，港股好旺喎，係啦。有啲人可能話喂 SMCI 啊、Tesla、NVDA 啊，好啦。我自己其實咧一年入邊咧，大約起碼有90%嘅時間，淨係炒最近啦，即係淨係炒兩隻股票嘅啫，係啦，唔好90%啦，即係當然啦，應該咁講。如果我係用一個鐵膽啦，即係講長期炒邊兩隻股票咧，我長期炒呢兩隻嘅啫。點解啊？因為市值最大、最大活躍、最多人成交，大約100% 時間炒呢兩隻噶啦。咁我會唔會有時間搭隻 GME、AMC 落去？有，絕對會嘅。如果佢哋好旺嘅，例如上年無啦又旺嗰隻旺下 GME 啊，可能今年又旺下 PLTR 啦，我會嘅。但係我長期最多都係2加1，即係我兩隻鐵膽每日都要望嘅，加多隻。或者最近例如 SMCI 啲，我覺得唔係幾啱我炒嘅 ，PLTR 唔啱我炒嘅，咁我咪長期就望住兩隻咯。咁所以你話選股方面難唔難啊？唔難㗎，係啦。邊個呢個市場邊個成交大就做邊一隻，邊隻啱自己炒嘅做邊一隻，就係咁簡單嘅啫。所以變相唔使咁複雜嘅。咁你話喂幾時有啲咩特別嘅股票有啲渠道啊？咁啊睇下 chatroom 咯，睇下 news 咯，睇下市場有邊個講咯，睇下連登有冇人講咯，等等全部都係一個例子嚟嘅。好啦，咁究竟大家會集中喺邊個時間炒咧？放一個例子，如果大家係一個返工人士嘅，集中啱啱講過啦，頭2小時去炒咯。
通常大約一日，而家嚟講，我希望大家有幾多交易左右呢？其實唔好太多。每日如果我以下嘅內容啊，只會係講緊大部分嘅朋友啦，叫做即係淨係炒2個鐘嘅朋友，大約應該係點樣嘅？如果你話唔係嘅，我全職炒股嘅，咁之後再補充，係啦。但係集中，我相信大家大部分嘅朋友都係講緊話，我集中炒2個鐘嘅時間，點樣去幫自己揾一個收入或者揾得更加多錢。如果你淨係炒2個鐘嘅，我想問你覺得我哋每一日應該有幾多個交易呢？咩叫一個交易啊？一個交易就代表一個買一個平倉，就叫一個來回嘅交易啦。咁我想問你覺得幾多個先係為之一個好事呢？如果呢啲唔好睇啦，如果而家嚟講，我希望大家唔該。如果你係一個新手或者你要 simple 嘅想賺錢嘅，請你唔好多過3個交易日來回啊，來回啊，3個啫，3個啫。你話唔係喎，見到5個喎，我都見唔到5個嘅時候，你見到5個係純粹你貪心啫，你覺得有5個啫。我哋唔好多過3個，係啦，唔好多過3個。OK，我哋睇5分鐘圖嘅啫，唔好多過3個，mark 低佢。我希望一開始嘅時候你必須做得到。我哋要 simple 賺錢，我哋唔要 fancy。OK， 每日啊，係每日唔好多過3個。點解差頭2個鐘啊？因為頭2個鐘市場會比較活躍嘅，而最啱我哋香港時間嘅。咁如果你話真係要分嘅咧，其實一個市場咧，頭2個鐘啦，分咗一個格啦，然後中間一段啦，然後最後1個鐘咧，亦都係好旺嘅時候。但我唔建議大家炒，因為咧最後1個鐘咧，我而家炒咁多年啊，我都唔知道最後1個鐘點行嘅，我都揾唔到一個 pattern 喺度，咁所以我更加唔建議大家。好啦，咁點解你話喂，咁旺同唔旺有咩分別啊？旺嘅你容易揾到賺錢機會，唔旺嘅咧，可能佢橫行窄幅，你亂咁做咧，反而係好容易輸錢嘅，明白？好啦，如果以前嚟講，我會叫大家可能真係做，我以前會 expect 大家可能做好長嘅時間啦，但係我發覺大家唔做個長時間，做嘅時間唔係好多，咁我會想同大家講，其實我期望嘅大家究竟係用一個咩嘅例子或者咩嘅 sample 去做咧？咁樣嘅，大家可以做一個例子。我當你有1萬蚊美金嘅本金 ，OK？ 每日我覺得做到乜嘢嘅數目為之一件 OK 幾好嘅一件事，其實我哋只係需要2%啫。即係簡單嚟講，我哋一日要贏200蚊美金啫。如果你用10萬蚊港紙左右嚟講，好啦，大約我會希望大家可能做到個 percentage，可能係類似係咁樣嘅，大約係咁樣啫。當然我想3個吹3個贏，每口贏少少，係啦，呢個就叫 simple 啦。我唔需要 fancy 噶，我需要 simple 嘅咋。咩叫 fancy 啊？fancy 嚟講，你有啲咩成3個 percent 啊，贏好多嗰隻 fancy 啊。我想用最簡單嘅模式去教大家。OK， 大家抄低佢咯。係啦，我自己啲交易都係咁樣嘅啫。係啦，不論你1萬蚊美金有冇槓桿，點樣用法，但我就希望大家唔好諗住一日可以賺好多錢。咁我呢度要記低一樣嘢，大家記住一句嘢：發達咧係儲翻嚟嘅，而唔係靠一日發達出嚟嘅。呢個 for day trade 嚟講係更加認真、更加緊要嘅一句嘢。記住，我哋賺大錢，好似我咁。大家唔會覺得我窮啦，唔會覺得我賺得少錢啦。我賺嘅錢大部分全部都係儲翻嚟嘅，而唔係靠一朝發達發出嚟嘅。記住呢樣嘢。好啦，咁我哋美股有好多唔同嘅 session 啦，時間啦，有盤前、盤中、盤後。例如而家10點半開市嘅，係啦，咁啊延遲1個鐘咯，係啦。咁我最主要教大家嘅一 part 就係教盤中嘅啫，盤後冇乜意思嘅，盤前太複雜，所以我最主要教大家 simple 盤中。咁啊，睇下先幾時又轉翻夏令啊？而家冬令時間啊？咦，
就快轉翻夏令噶啦喎，正。咁我哋遲啲又開咗1個鐘開工啦。OK，好，bid ask 呢個遲啲講。SSR 我會 skip 咗佢。熔斷咁耐用過一次咁大把，咁啊唔好搞咁多啦。OK，我想問大家有冇朋友唔知咩叫做沽空㗎？應該起碼有30%嘅同學係唔知咩叫沽空嘅。如果唔知咩叫沽空嘅，俾個 N 我啊。好啦，呢個係大家一個好常見嘅問題，唔知咩叫做沽空。你想問 NVDA 啲乜嘢啊？好，唔知咩叫沽空。好啦，我哋呢個世界咧，好正常嘅時候咧，其實只係一樣嘢，我哋只係通常咧就買一隻股票，例如買 NVDA，然後去 sell NVDA。OK，呢個好正常一個狀態嚟嘅。簡單嚟講，我而家喺街市買一隻蛋，然後咧冇買條魚啊，我喺街市咧就買條魚，然後咧就攞條魚咧就賣俾我阿媽咁樣。For example，咁我先買後買。咁我見咗你出嚟打斧頭啦，我喺隻街市就買咗條魚30蚊，賣俾阿媽，同阿媽講40蚊，就打咗斧頭10蚊啦，係啦。呢個唔係好重要，遲啲先答你 NVDA 嗰嘢。股票冇熔斷嘅，股票有熔斷，但係股票大隻股嗰啲唔係咁樣熔斷嘅。熔斷係一隻股票，如果喺股票上邊咧係短時間，例如1分鐘或者5分鐘內跌10% 先會熔斷嘅。係啦，佢最多只會行咗佢 SSR 嘅啫，係啦，咁你可以慢慢睇翻。OK，講一次咯，我咧就係屋企個女傭，咁我咧就落街買一條魚30蚊，就翻到去咧同阿敏講就話賣翻出去俾40蚊，咁我打斧就打10蚊啦。好，呢個明唔明先？呢個好簡單，呢個冇得唔明嘅，係啦，明嘅俾個 Y 我先。呢個就係普通正常嘅一買一賣嘅故事。我成日用好多例子去解釋咩叫沽空。但係我想講，我唔想搞到咁複雜啦。咩叫沽空啊？呢個世界咧，除咗你先買後賣之外咧，原來我可以先賣後買嘅喎。你當係好簡單例子，就係首先你問咗阿敏咧，就攞咗40蚊，然後咧就想買一個30蚊嘅魚。咁你先攞咗40蚊，然後買咗30蚊嘅魚，咁你咪賺咗10蚊咯。其實都係賺咗10蚊，只不過你成個動作係調翻轉啫。OK，咁樣夠簡單未啊？如果通常我講個例子就係講緊話。如果我喺一個鋪頭，我喺街市入邊嘅，我本來係賣開蛋嘅，但係我啲蛋賣晒喎，咁我要問隔離個朋友借啲蛋過嚟賣咗出去先，遲啲我還翻啲蛋俾佢，係啦，咁啊比較複雜。咁但係邏輯上咧，我係要先借翻嚟嘅，通常都係借一件貨翻嚟啦，例如啦，咁咧就會同一個其他證券行啦借件貨翻嚟，先賣出咗口貨，然後先買翻嘅。好啦，咁我最多人最通常會問嘅一個問題係乜嘢咧？就係，咦，我沽空係唔係會大咗一個叫做大咗風險，同埋係唔係會難度高啲等等？有幾多人想問呢個問題啊？俾個一字我。成日聽咩沽空爆倉啊，好危險噶嘛。做 day trade 嚟講係唔會發生呢樣嘢嘅，係啦，即係唔會發生呢樣嘢，因為我做 day trade 好簡單嘅啫嘛。我哋見到唔啱咪止蝕咯。咁所以其實成樣好簡單嘅。所以咧，其實喺 day trade 上面嚟講咧，買入同埋沽出或者買入同沽空風險上面係一模一樣。第一係一模一樣嘅風險，第二難度上面嚟講咧，其實都係一樣嘅，所以唔需要令到佢覺得太複雜。不過佢當中亦都會有一樣嘢係唔同嘅，就係通常跌係會快過升嘅。好啦，跌通常係會快過升啊！唔俾例子大家住，跌係通常會快過升嘅，所以有啲人中意做沽空，因為跌得快；有啲人中意做買升，因為慢慢升。呢個係睇你自己個人嘅性格啦。我哋炒嘢係有個人性格嘅牽涉在內嘅，係有個人性格牽涉在內嘅。咁你見唔見到呢度跌落去係比較快啲啊？咁有啲人覺得哇，我食得爽啲喎，但可能升上去需要用嘅時間又長啲。咁睇下你自己中意做邊隻啦。呢個睇翻個人性格，但係我自己個人咧，我中意做沽空多啲嘅，因為我中意快啲。
係啦，睇你做邊樣嘅啫，但係呢樣嘢唔係非常之重要嘅。好啦，成日聽啲人講係 long 啊、buy 啊、short 啊、sell 啊，我哋唔好搞咁複雜啦。long 同 buy 都係買貨，sell 同 short 都係賣貨。咁我哋一個交易完成都一定要一買一賣嘅去做出嚟。咁咪解釋啦。好，陰陽燭一陣間大家放 break 自己睇。如果大家唔明嘅話，不過有樣嘢我要講嘅，我哋講一個普通理解先啦。咁我哋低位39蚊升到去40蚊，咁個圖就會咁樣顯示啦。好。呢個係會喺我哋課堂內容經常會提及到一個上影線或者一個叫針嘅意思。喺個圖上邊，佢好似一個針嘅形態，有一支嘢插咗出嚟。咁我哋會定義或者個意思上邊，呢個上影線叫針，可能我哋叫上針，係啦。同時間我哋下影線可能叫下針。咁呢個係一個名稱嚟嘅啫。咁我哋後邊會再運用嘅。好啦，上針下針其實咩意思咧？其實講係曾經到過呢個位，不過最後收足嘅時候並不在這個位置，係啦，咁樣嘅理解。咁陣間慢慢消化下咯。如果大家冇睇清楚冇做開導讀嘅，好，開戶方面其實對某啲人嚟講係比較緊要嘅。咁我呢度要講一講先。好啦，呢個世界咧好得意嘅，越方便嘅嘢咧就越貴嘅。喺咁多交易地方上邊咧，富途係最方便嘅，同大家講。咁所以會咩意思啊？佢會最貴。OK，有幾多朋友用富途嘅？俾個字我啦。富途佔咗香港嘅交易額應該係80%樓上噶啦。OK，有冇朋友覺得富途好貴㗎？俾個 Y 字我。呢個就係佢又方便又貴又多人用，幾難搞啊！OK，好啦 ，IB 有冇人用 IB 啊？俾個 Y 我啊。IB 係穩定性好高，好平，但係極級唔方便嘅。OK，呢個就係 IB 啦，因為我都唔識用，我同你講。我舉個例子，我試過有一次咧，富途 hang 咗，咁我用 IB 嗰陣時，我冇駁任何嘅平台啦，係啦，咁我就用 IB，我想做一個沽空我都唔識做喎，幾難搞啊！好啦，咁所以咧 IB 咧係平但唔方便嘅。好啦，咁呢個唔講住啦。咁我哋而家有一間咧，咁我最後會講咧，就係一個 Weibo 嗰個微牛，咁啊同我哋合作。咁佢有啲咩嘢嘅好處咧？第一，佢俾我哋學生咧，人哋咧就90日免佣嘅。佢就俾我哋1年免佣，咁啊做到2025年嘅年尾都免佣嘅。好啦，呢個係其中一個好處。咁當然啦，佢免佣又免平台費，乜嘢費用都免晒嘅。咁當中當然可能會有少少食價，我唔知道呢樣嘢，但係有機會發生嘅，即係可能價錢有機會冇咁靚。但係我覺得如果你好重視免佣的話，其實我覺得係可以推介嘅。好，第二樣嘢，佢最平啦。唔使錢喎，你當係，你覺得佢會唔會係最方便呢？絕對唔會啦。但係佢會方便過 IB，咁所以佢忠誠，咁所以我都會建議大家試一試。好啦，咁佢有贊助我哋課程，贊助我啲乜嘢呢？如果你用我嘅叫做 QR Code 開戶的話呢，當中富途自己sorry，微牛自己私人贊助1000蚊，會俾開戶嗰個人，係啦，咁我會喺你開完戶大約4月尾咧，就會再俾，即係會退翻1000蚊課堂。咁簡單嚟講，佢係資助我哋課堂嘅，係啦，咁樣去做咯，贊助咗我哋課堂啦。咁啊，我之後去到最後嘅時候會再解釋一下嘅。咁我唔知有冇人有興趣可以俾個1字我，係啦。咁啊，所以出到嚟其實佢除咗你擺完之後，佢再送600蚊股票俾你之外，佢就再喺課程上面再 refund 多1000蚊俾你，係啦。咁呢個我稍後再講嘅。如果而家已經有嘅 user，sorry， 我幫你唔到，係啦，我幫你唔到，係啦，唯有用阿爸阿媽啊嗰啲去登記啦，係啦，咁我就真係幫你唔到啦呢樣嘢。咁所以其實邏輯上嚟講係免費嘅錢嚟嘅，係啦，只要你開戶擺1萬蚊入去搞掂，就搞掂噶啦。咁呢個在之後我哋喺後邊再講，唔講呢個住。咁但係調翻轉咧，我可以俾一個 concept 大家。如果你話有冇人想知道我究竟用咗咁多年富途，究竟我俾咗幾多錢佣金富途？有冇人想知啊？想知俾個 Y 字我。呢啲八卦嘅大家最想知啊！我自己計過嘅，
因為佢都有幫手計啦，純粹講富途嘅佣金應該係大約俾咗70萬，70萬。而嗰70萬係美金啊，唔係港幣。講完，OK，咁啊，當然啦，富途有佢方便之處，咁唔係一年啊，咁耐以嚟咁多年之中，好啦，咁啊，富途當然有方便之處啦，咁我一定用富途睇圖嘅，點都用富途睇圖咧，因為富途啲圖實在太方便。咁如果你要用呢個快捷鍵嘅，咁你到時跟翻 set 啦。好啦，咁啊簡單講一個咩叫 Dash Trader 啊，Dash Trader 我大約用1700港紙一個月就連落 IB 嘅。咁我亦都可以享受到 IB 嘅平嘅佣金啦、穩定性啦。咁但係同時間我都可以有一個快捷鍵啦。咁啊，你如果真係好需要嘅，你先再睇啦。Dash Trader 咁啊，1000零蚊一個月嘅，係啦，港紙。好啦，界面佈局，以前我嘅界面係咁樣睇嘅。咁我想問大家，你覺得 fan 唔 fancy 啊？fan 唔 fancy 啊？以前我覺得係需要咁樣睇嘅。但係而家我係點樣睇啊？俾大家睇睇啦。哎呀，而家我點樣睇啊？而家個圖我係咁樣嘅啫。大家有興趣可以影低佢，我亦都會將呢樣嘢 send 出嚟嘅。大家唔想到，遲啲會教你點樣去整。但係我而家個圖就係咁簡單。咁你話喂，我有兩個 mon 喎，兩個 mon 喎，咁點樣啊？就兩個咁樣嘅圖就搞掂㗎啦。咁我睇幾隻股票啊？2+1或者睇簡單嚟講4-5隻股票啦，咁就夠晒㗎啦。其實講真，咁我而家圖就係咁簡單。以前我圖就係咁樣啦。OK，係咪 fancy 好多咧？咁就發覺頂，原來唔使睇咁多股票，使乜搞咁多嘢啫？淨係炒一隻，我咩9隻股票使鬼咩？而家淨係做2隻夠做啦，就係咁簡單。好啦，我哋而家放一個 break 翻嚟先再開始講點解我哋用5分鐘圖出入。好啦，咁啊大家預咗今堂應該都會 over 15分鐘樓上㗎啦。咁啊大家起碼6點9至到7點先左右落堂。大家預翻好時間。好。咁咧，通常我放 break 嘅時候咧，咁我會寫翻個break 完嘅時間啦，亦都調翻轉同大家講一講，就係話，如果大家有當中之前有啲乜問題啊想問嘅，咁亦都可以喺呢個時候放低，咁我陣間會翻嚟嘅時候就解答咗問題先嘅。好，咁我哋16點44分再翻嚟。